大家好，我叫師奶，通常咧就係基金會嗰啲家長啦，或者小朋友都叫我師奶姐姐嘅。咁咧我喺基金會都一段時間噶啦，耐到都有20年，未有10幾年、15年或以上啦，應該有。其實咧就係一個好偶然嘅機會啦，喺一個展覽廳裏邊，好似係會展嘅時候咧，就基金會咧就喺嗰度擺 booth。咁當陣時咧好多 booth 噶嘛。咁我就見到一個，咦？點解有一班人企咗喺基金會嗰個 booth 啦？有一個好誠懇嘅社工咧，就喺嗰度講解基金會啲嘢咁。咁我就好好奇咁樣行過去聽。其實聽完之後我都唔知基金會做啲咩嘅，但係只不過覺得嗰刻鐘就話，呢一個社工好有誠意喎，咁就決定咗加入呢個團體去做呢個義工活動啦。當我去認識深入了解嘅陣時咧，我就發覺原來咧佢哋除咗係真係要籌錢之餘咧，其實佢哋仲有好多嘅活動咧係需要去幫手嘅，例如可能會同啲小朋友去建立一個關係啦、家長啦嗰啲咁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人情味就生咗出嚟啦。咁點解到而家咁多年都仲喺度？個原因就係咁，因為喺我認識嘅基金會當中咧，人好少，即係社工又好少啦，負責做嘢嘅人又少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刻鐘就係發揮義工嗰個長處，就將佢自己嘅長處啊、優點啊，或者佢識做嘅嘢就可以喺呢度發揮佢哋嘅所長咯。講到好難忘嘅活動，對我嚟講其實有好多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即係可能咁多年啦，好多活動咧都係歷歷咁樣，仲喺我而家個腦海裏邊嘅，即係我腦裏邊咁樣。咁如果你真係要揀一個，我諗可能揀好多年前我第一次參加基金會一個嗰啲叫做3日2夜嘅宿營活動啦。當陣時咧就係同一班小朋友啦，佢哋去玩遊戲嘅。咁其中有一個遊戲咧就係一個野外定向。咁佢哋啲小朋友就係要快快咁跑啊，或者要行啊，咁去完成一啲咁嘅 checkpoint，去揀翻佢哋所屬嗰啲嘢啦。咁其中一個小朋友咧就話：你哋可唔可以唔好再跑啦？好辛苦啊！我個心真係好辛苦啊！咁你知唔知當刻中嗰啲小朋友即刻全部人揦開件衫？你睇下我哋全部都係有心臟病嘅小朋友嚟㗎，但係我哋都繼續跑喎咁樣。咁呢刻鐘我覺得即係令到我好 touch 我嗰個感覺就係，其實小朋友 even 佢哋有呢個心臟病都好，即係做咗手術好，未做手術好都好啦。其實佢哋嗰個唔怕話俾人聽，佢自己有呢個病，即係一個好面對自己所有嘅嘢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件事真係令到我真係到而家都仲記得咯。其實咧，即係喺基金會咁耐啦，睇住啲小朋友由細個識到長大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當中咧，即係我覺得感受一樣就係話，有啲小朋友到而家都見到我都仲叫師奶姐姐啦，家長見到我都仲識叫我個名啦。咁呢啲係我覺得喺一個做一個義工裏邊嘅期間，能夠令到啲家長同小朋友記得我係邊個，同埋亦都係我哋已經成為咗啲朋友咯。即係私底下到而家咁多年都會約出嚟食下飯啊，傾下電話或者 WhatsApp 啊，最興啦而家 WhatsApp 啊嗰啲咁。或者互相問下對方啊，一句早晨。咁我覺得呢啲係我嘅感受同埋我感覺，同埋我覺得個得着係一個呢一方面多啲咯。咁其實好多人都講話做義工去幫人哋，但喺我嘅即係我自己師奶姐姐呢個字典裏邊咧，就唔係去幫人哋，其實係佢哋幫緊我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其實因為我自己本身咧就好得閒嘅。雖然我有小朋友啦，但係我知小朋友已經長大咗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喺我嚟講，佢哋幫我填咗我自己一啲空餘嘅時間啦，做咗我自己中意做嘅嘢，例如好似基金會裏邊，佢揾咗我幫手做其他唔同嘅攤位啊，一啲咁嘅聖誕 party 啊，即係有機會去發揮咗我冇諗到，原來喺我係額外嘅工作以外咧，都會有做到一啲我自己中意就做嘅嘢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先係叫做幫到我，而唔係去幫到人哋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做義工千祈唔好話要幫人哋，係其實想像下幫到我好開心，同埋我好得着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啲係幫到我。